好啦，繼續香哥哥同埋 Martha 嘅，係繼續喺度我哋傾下偈啊！關於呢，我哋傷健共融啊嚇，亦都係呢一個嘅復康力量嘅傷健共融日，呢個禮拜六同埋禮拜日呢，就會係正式舉行噶啦。我哋都覺得咧，經一事長一智之餘咧，有用經歷可以感染生命嘅，即係當每個人去分享多啲唔同自己嘅經歷嘅時候咧，身邊啲人都會亦都感染到。係㗎，有時聽人哋有時真係要開竅嘅，自己未必做過一件事，但係聽咗其他唔同嘅人分享嘅話，會令到自己原來我可以咁做，我可以咁做。即係我哋而家在座有兩位都係好多唔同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啊係啊，Martha講下嘢先啦，Martha怕醜啊，係啊，我哋逼佢要交個功課出嚟。好啊，隨便問。係啊，你有啲乜嘢嘅？我知道你都幫過好多即係有需要嘅朋友嘅，我見到即係成日上你嘅面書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係好有心嘅 Martha，同埋做好多義工嘅活動，相信都有好多難忘嘅經驗。所以未俾人誤會，我以為義工啊社工咯，其實我係傷殘人士嚟嘅。其實唔講真係唔知，係冇人知嘅。係啊係啊，你個情況係點啊？其實同我哋聽眾講下。未之前中風啦，爆血管啦，跟住做咗2次手術，後來咧就小腦切除咗，行路搖搖擺擺啦，唔相信竟然間呢，最近我一次跑樓梯當中，簡直係我覺得係奇蹟嘅，因為咧我喺75層，今次就跑17分鐘，係啊。我碌落嚟差唔多，碌落去唔係碌死高咗，因為每一層仲要轉一轉彎，所以加埋時間應該我碌落去係17分鐘，好短時間喎，跑贏晒好多人，我見你全部都係嗬。起碼呢度你一定係贏晒㗎啦，已經意志力好犀利喎，其實係啊，所以之後咧，啲人話你唔好搭 lift 啦，行樓梯啦。其實會唔會係因為你可能切除咗個小腦，你唔使諗咁多，你會更加專注去做真都可能呢個原因，唔使兜咁耐。但係你係咪真係靠意志力去完成成件事，定係體能都係一個好大嘅幾方面啦，體能啦、呼吸啦，同埋可能個力量啊。你有冇特別去經過一啲唔同嘅訓練嘅？跑步咯，最主要係即係有專家去同你分析，應該即係點樣去跑會好啲嘅。我冇專家，我得教練，都有教練去 train。因為阿 Martha 頭先講話，其實本來即係可能連平衡力都有問題㗎嘛，即係可能一啲簡單嘅動作都係會有啲辛苦。但係而家竟然係跑樓梯17分鐘跑咁多層樓梯，俾掌聲啦！係啊，冠軍嚟嘅，我記得你係啊，同埋即係破紀錄咁樣㗎嘛嚇。咁當中嗰個歷程咧，其實我諗你都係相當艱苦，我估計。艱苦啊！之前喺醫院成日聞住啲藥水味啊，跟住又見到啲公公婆婆啊，自己好無助啊，講嘢甩甩咳咳啊，跟住即係雖然而家都係怕醜，但係仲係好即係我冇嘅意識啊，冇反應。你唔講冇人信，你講咗都冇人信啊！甚至乎你講出嚟都冇人信啊！嗱，所以亦都係證明咗一樣嘢，原來自己個意志力都好緊要，即係你想唔想嗰件事好啦。係，如果你放棄自己，我相信唔會有 Martha 咁嘅一日。係啊，亦都係一個，我覺得係對於有啲朋友嚟講，有時遇到啲挫折啊，或者譬如可能身體上個健康唔係咁好狀態啦，有時啲朋友可能會有時會好負能量，有時就會覺得哎呀，我條命係咁㗎啦咁樣，咁跟住真係條命就真係咁樣。咁但係 Martha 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喂唔放棄繼續努力，跟住就會你而家見到 Martha 係好健康嘅，同埋你見到佢好 bright 嘅係佢因為香港人精神嚟嘅，永不放棄呢一樣嘢，好多人都加油。係要向佢學習㗎，同埋 Martha 亦都好好啊，即係佢亦都 keep 住去幫好多朋友，我知道啊。係啊，因為其實咧，我覺得除咗一啲平台咧，等大家能夠認識傷殘人士之外，另一方面咧，我覺得教育出發好緊要咯。係啊，所以我亦都會到校分享。你通常如果去到一啲學校咁樣，你係用啲咩形式，或者你用啲咩同佢哋分享去？首先從自身出發啦，講下自己嘅故仔啦，跟住然之後慢慢帶動翻講翻而家嘅工作啦。因為好多年青人咧，成日譬如太多中意上網咧，變相好自我封閉，太緊要。咁變相佢自己諗唔清楚太多嘢。咁我就講翻我現身嘅説法啦，或者應該佢哋將來目標應該要點樣處理，等佢有所領悟咧。同埋另一方面，我就中意玩啲活動教學，因為我太活躍啦，實在。你應該要開多啲唔同嘅 school tour 添。即係我哋有時候咧，嗰啲學校巡迴活動，我哋有時打開份報紙咧，係會睇到負能量嘅新聞
聞多啲嘅。咁但係呢啲負能量嘅新聞真係會影響嗱，你唔好話我一定要記住啊，你睇過點都有啲少少記憶㗎。你影響整個真係會影響整個情緒啊，其實。反而我哋聽翻多啲正能量嘅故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自不然又會有冚翻過去嗰啲負能量。要咁樣即係。要咁樣去影響別人，同埋除咗分享之外，我知 Martha 都身體力行嘅，即真係有落手落腳去幫手嘅，我知道。都會㗎，好多活動，好似今次嘅活動我都有幫手嘅。同埋復康力量咧，佢哋入邊亦都好多嘅成員咧，本身即係自己可能喺唔同程度嘅殘障，咁但係俾我見到佢哋嗰個能力咧，完全係唔會比一啲所謂正常人嘅能力低咯。佢哋甚至乎經常亦都會有個口頭禪，就係話，我就算殘障，我都希望可以利用我僅餘嘅能力，可以去幫助到別人啊！呢個係呢一點好重要，係啊。所以嗰份互相關懷，令到佢哋係日益壯大咯。呢樣嘢反而係好緊要嘅。反而有啲咧，即係四肢健全嘅人咧，都未必有咁大咁大氣量。同埋其實仲有係嗰個意志力㗎。因為大家成日都驚執輸行頭啊嘛，好多時候係啊。所以呢一樣嘢係要改變嘅，但係要點改變呢？需要時間。逐步嚟咯，正如阿康哥哥話齋，都已經係不斷進步緊。同埋其實喺復康力量，我知道佢哋喺有幾間醫院呢，佢哋都有個試點，就係一啲小賣部咧。咁如果下次大家有時可能去幫襯呢啲鋪頭嗰時，可能發覺點解佢哋好似做嘢慢一少少嘅咧？咁或者係即係覺得個感覺好似有啲唔同，但係大家俾少少耐性佢哋，因為其實佢哋係呢啲試點，亦都係俾一啲復康人士去慢慢喺呢個在職入邊去攞翻佢哋嗰個喺市場上嘅求生本能。咁所以呢個係亦都係個訓練，亦都係一個試點，亦都係一個俾佢真正可以行翻入去社會嘅第一步嚟嘅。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俾少少耐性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做法嚟嘅。因為又係咯，嗰個平台街咯，即係大家有一個平台俾佢哋嘗試先得噶嘛。我哋一陣轉頭翻嚟咧，又繼續傾下。即係我知康哥哥仲有一個經歷想同大家分享，應該有好多嘅幫助朋友嘅一啲嘅經驗啊嚇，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都係啲難忘嘅經歷嚟嘅。轉頭翻嚟咧，我哋又繼續咧點樣去用故事，大家再去吸收下、分析下，過濾完之後咧，又去同大家其他嘅人分享。